日本涉谷燕山町上面咧，馬路亞馬燕山町上面呢間好有特色嘅餐廳，叫開泡by the sea，專門食海鮮啊，食魚啊。你見到咁多徽章，哇！喺門口就亦都好多名人過嚟嘅，好有特色嘅餐廳，開泡啊叫。究竟係好食到開花，定係俾人屌到開花咧？開泡啲日式嘅類似居酒，好 local， 好有特色嘅。1985年已經有開咗業㗎啦，呢間嘢。40年歷史，溪街屋好多名人都過嚟呢度食嘢。咁主打咧就係啲日式同埋第二度嘅 fusion 形式嘅海鮮料理。開泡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嘅佢。所以我哋都話接晒相，唔好食咁多相。